今日嚟咗呢間 Uncle Wong 試下，佢係一間賣麵同埋餃子賣包嘅鋪頭。嗌咗碗牛肉麵加隻雞蛋，16個幾。我碗米粉到咗啦，個樣都 OK 嘅。係啊，我揀咗米粉，你平時可以揀烏冬、拉麵或者米粉。試下個湯先，佢都幾有牛肉味嘅，唔會死鹹，算係清嗰隻。再試下件牛肉，嚴格嚟講應該係牛展先至啱，但係我覺得可以腍少少。米粉就不過不失啦，同我自己屋企煮嘅差唔多，冇乜嘢特別。雞蛋嘅話就普通一隻雞蛋，整體 OK 嘅。